藤壺啊！嗱，呢啲本地藤壺咧，真係我都未見過咁大隻啊！睇手板咁大隻。呢度咧總共3斤。嗱，咁樣藤壺咧，其實真係同之前食過嗰啲鬼炸鵝咧同一科嘢嚟嘅。咁咧都一樣生活喺啲潮間帶啦。呢啲要係深水啦，基本上人哋都要未落水嗰度啦先捉到。比較少會喺街市啊嗰啲會見到。西貢咧到之前咧有朋友咧見過一次，跟住一路都冇見過啦。嗱，咁啊而家清潔咗佢先。喂，係咪影緊做啊你？睇下幾巨型。嗱，仲生猛啊！睇下見到佢個開口仲喐嘅。佢喺個海嗰度咧，點樣捕食咧？就係、是、嗰個窿嗰度咧，伸咧即係啲觸鬚出嚟咧，捕捉嗰啲浮生物。嗱，有啲海星仔添，因為啲好多啲各樣嘅海洋生物咧黐咗上嚟，蟹仔啊、海星啊、啲沙蟲啊咁啊都會有。好啦，咁啊攞個鋼絲擦乾淨佢先。嗱，因為咧佢其實喺個海度好耐啦，有青苔啊，有泥啊，有剩嘅咁樣。基本上攞個鋼絲擦一擦落去咧，即刻唔同咗色嘅，會乾淨咗。咁啊，唯有努力啲啦，想食好嘢。之前有一條片咧就食咗隻係喺東京叫過嚟嘅，嗰日佢哋叫富士壺，嗰啲嘢細粒好多。呢隻咧個殼又厚啦，又大粒。好啦，跟住咧預備咗個鉗仔，一陣間咧開呢啲藤壺都係教佢。咁啊，見到有啲咧細細粒黐咗喺頂咧，應該就冇咗肉嗰啲咧，就要鉗咗佢。嗱，你如果唔散乾淨佢就咁蒸咧，陣間有浸嗰啲青苔啊、海水咁嘅味道，會變咗腥少少。嗰啲青苔黐上去會青啲，所以唯有努力啲啦，咁啊慢慢拆下佢。嗱，梗係見到呢啲死嘅，咁啊剪咗佢。佢啲殼啊、嗰啲邊啊都好鬼利嘅，即係都要小心啲。嗱，呢啲冇嘢嘅，基本上一剪佢咧就成粒甩咗出嚟㗎。咁啊，留翻啲有肉嘅。其實呢啲嘢都係殼多過肉㗎啦，咁啊幾斤嘢。不過好彩。呢啲如果買嘅斷稱嘅，咁啊其實又重稱，都不過好食嘅，咁啊真係睇下，如果未試過，我覺得抵試嘅，睇下你到時喺街見到嘅，佢賣幾錢斤咯。如果賣得貴，其實真係又好似唔抵，不過少見嘢咁啊，見到，咁我都覺得支持試下嘅，你唔係話太離譜個價錢。你即係好似成200蚊斤嘅咁，你200蚊得幾粒嘅啫嘛，咁啊梗係唔抵啦。如果你幾廿蚊斤嘅咁啊，其實不妨一試嘅呢啲嘢，即係有幾好有得食啦，可以話。好啦，洗好啦，呢度總共3斤嘢就係咁多。咁啊，乜都唔搞啦，就咁清蒸咗佢。
嗱，因為其實咁大隻個殼咁厚咧，我冇乜概念要蒸幾耐嘅。咁我都蒸咗成12、13分鐘咁樣咯。好，眨眼啦，搞掂。嗱，一打開咧，好濃烈嘅海鮮味，好香。好啦，咁啊蒸熟咗啦，就係咁嘅樣。咁點食咧？嗱，我預備咗個鉗，一打開，見到裏邊咧粒肉㗎啦，其實都咁啊，試下撩佢出嚟先。咦，都唔係好得，鉗多一邊。嗱，其實一鉗開去咧，好多海水咁嘅，好多水流出嚟。因為第一隻啊，諗住小心啲，跟住唔係有咁熟手。之後開下咧就好快。嗱，睇下，哇，好肥喎！哇，見到都流口水，聞落去好香嘅，哇！食落去真係不得了，好好食嘅喎，係一啲比啲蟹膏嘅質地會好啲啦，咁樣同埋好甘香啊，好甜嘅，一路食落去咧，跟住喺個口度咧啷下嗰陣味咧唔散，好正好正，好鮮甜，好好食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將佢全部開晒先。咁啊，發現咗啦，有啲係會肥啲啦，即係多肉啲嘅；有啲係冇咁多肉。嗱，依啲咧幾大嚿肉。幾肥味。咁啊，好過係喺廚房搞掂咗先，好過喺出邊咧慢慢逐隻搞咧。咁啊，真係搞到天一半地一半呢啲好麻煩啊！因為一鉗開嗰下咧，佢會流好多水出嚟。嗱，3斤得翻咁多，我食咗隻，幾靚。好啊，咁啊，即係俾佢哋試下先。你見佢呢啲咧係肥，原來我問咗咧，原來會有時瘦咧係冇膏嘅，咁呢啲係肥咧，所以先會有膏。食落去咧，白色嗰啲咧，好似啲蟹肉咁樣嘅。佢咪見到有層咧，面嗰層好似蟹膏，跟住下邊有層白色肉咁樣嘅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好似啲蟹膏喺上邊，跟住下邊有啲蟹肉咁樣嘅。但係佢啲全部咧啲肉質咧係實實地嘅，好鮮甜嘅。即係如果我食咁多海產，我覺得呢樣啲味道真係數一數二好食嘅。好啦，今集嚟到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機會見到嘅，真係我覺得真係要試下嘅。即係除非佢收你天價啫，如果唔係100蚊樓下1斤嘅，我覺得絕對值得試。好啦，今集嚟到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